你好，你好，姐姐你好，我唔係獨居老人啊，你係免費服務獨居老人，你係點樣？你係係茂名個？係，唔係，我佛山嘅，哦，你佛山嘅，你又點個？你係講佢個定係講佢自己個？我講自己，即係借你呢個平台咁啊，講下自己咯。哦，哦，你咩啊，狀況嘅咧？咁嘅，咁即係睇下借呢個平台，咁啊，即係睇下佛山、順德啊，附近有冇啲獨居老人啊，冇親人，冇仔女，咁啊自理能力有問題嗰啲，咁啊如果聽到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，我可以即係上門啊，搞衞生啊，幫佢洗頭沖涼。咁係免啊做呢啲咁費嘅定係嘅事收錢嘅？免費，唔收錢，甚至可以買埋菜煮飯佢哋，煲湯佢哋。哦，你嘅人品都幾好嘅喎，姐姐，你點解會突然之間有呢種諗法嘅咧？都有咗呢種諗法都好耐啦，有幾年時間啦。不過咧，一直都冇乜時間去做。哦，你係但退咗休，你我見到我直播間命退休，多人。我仲上緊班嘅，我仲命退休，即係我啲仔女咧就大咗啦，就唔使我去跟啊，即係學習啊、讀書啊，都係喺學校住宿，咁啊剩翻我自己，咁我平時又得閒，咁啊星期六日又得閒，都會做下呢啲咁嘅功夫，之後睇下有冇邊啲老人家需要嘅，咁啊可以聯繫下我咁啫。哦，呢個應該唔係做廣告嘅，係因為佢自己去用我唔佢自己嘅係做廣告，自身行為我唔去做嘅。需收錢嘅，係啊，即係話你個平台咧比較人多啲，又多人聽你啲節目，咁啊睇下有需要嘅就可以聯繫下咯。所以我冇匿名嘅。哦，非常之感謝你，啊下次同你做個採訪啊！如果你係一個咁熱心嘅人嘅，好唔好？好多謝小賢姐好啦，姐。咁我非常之感謝你先吓，放你落去送首歌俾你，好唔好？ OK，唔該晒你嚇，拜拜。嚟送首歌俾你吓，有首歌叫咩歌啊？其實我啲唔係好老嘅咋，小賢姐姐同你差唔多嘅啫。哦，你咁後生㗎咋？你幾大啊？係啊，我同你差唔多啫嘛。百幾啊？可能大你幾個月咧。你百幾你年㗎？你你你仲唔命夠40係嘛？我夠40啦，哦，你86年嘅原來，哈哈哈。咁後生㗎咋？係啊，哦咁啊，即係咁後生嘅原來。個老豆過咗身之後咧，自己剩翻自己，咁啊仔女又可以住宿，咁我諗住我有時間，我又幫助下人哋咯，咁好啫。嘢啊！而家咁樣係積福㗎，加油啊姐姐！送首歌俾你啊，叫做《永遠相信》啊。有冇聽過阿信的故事啊？聽過。阿信的故事啊，多謝你啊，小賢姐姐嚇。好，我多謝晒你啊！你未關注過我我中意你嘅嘅係咪啊？節目啊。哦，你以前入過我直播間嘅係咪啊？我有喺你直播間買過嘢，買過白蛋白啊，反正買過好多次嘢咯，好多咯。係啊，其實白蛋白咧，同埋咧，我哋嘅沉香精油咧，對啲老人家都好好噶，真係好好噶。